大家好啊，我係 Andrew 啊。今日講下最近最 hit 嘅 topic 啦，講下個颱風啦。颱風華加莎啦，咁之前過咗一個咧比較微弱嘅颱風啊，啲細粒嘢。咁而家真係勁嘅嚟緊啦。咁聽聞會有3日假添，哇！咁我又可以狂拍片啦，真係正。咁政府呼籲要大家咧，即係儲齊3日嘅糧食咁吓。咁可以傾下颱風嘅路徑問題啦。大家有冇發覺呢？有時呢啲預測呢同實際嗰個情況呢，好似有時距離好遠呢。有時呢報到好大又會變到好細，有時報到好細又會變到好大咁啊。有時呢就隨時變化下，話吹去福建又變咗吹嚟廣東，總之成日都變嚟變去咁噶啦。咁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呢？咁今日大家探討下。咁颱風都係風啦嚇，風就係成日都變化噶啦，風向嚇。咩叫風向呢？咁風向星座都知噶啦，咁就係成日變化嘅。其實呢，由一個颱風生成呢到佢着陸呢，咁呢個時間都好漫長噶嚇。咁周不時成個星期嘅。咁你見佢開始嘅路徑啊，當佢可能吹去日本啦，咁我唔係講緊今次呢個，即係打個比方啫。咁就算佢吹去日本，可能行下行下又會歪咗咯，歪咗行下行下又去咗福建咯，行下行下又嚟咗廣東咯，咁樣。咁呢，甚至呢係行下行下呢，就無端端着咗陸啦，即係呢個風呢就散咗啦。咁呢啲呢，周不時呢天文台呢都未必預測得好準確噶吓。咁好似所以而家呢澳門嘅天文台呢都會寫住嗰個可能性係低中高啦。咁今次呢個華沙加呢，刮8號同呢個3號嘅可能性係寫住高吓。咁呢個都係只係一個可能性，咁都隨時有機會突變嘅。因為佢係真係預測得唔可能好準確嘅吓，最多可能90%幾嘅啫。你話100%準呢，就現今科技就達唔到啦。咁有啲人問呢個風呢，如果係風嘅邊根會勁啲，定係風嘅風眼會勁啲呢？咁以我所知呢，就兩樣都唔係最勁，最勁呢應該就係個風嘅邊根再靠向中間少少嗰啲位置呢，先至係最勁啊！有啲人問：咦，今日咁好天喎，晴空萬里嚇，哇！啲白雲飄飄，咁點會有颱風嘅呢？其實呢，每次颱風之前一日呢個天氣都係好好噶嚇。點解會咁呢？其實呢，就係因為個風呢將周邊啲雨帶雲帶呢都歸為自己嘅軍隊啊，就組成一個更大嘅風啊。咁變咗呢，就立晒啲雲啊。咁所以你見到呢，佢嘅前一日呢就已經係冇晒雲，跟住突然間一到嗰時就會嚇死人。點都好啦，大家做好防風措施嚇。同埋儲備糧食啦，咁好似我同我老細呢啲去飲茶食飯嘅就唔使驚啦，照樣啲餐廳都酒店級嗰啲呢都照開噶吓，就算打到嚟都唔好咁傷害性咁大啦，千祈唔好好似咩山竹天鴿咁啦，哎呀太恐怖。講到呢度啦，咁大家都分享下對呢個風有咩感覺呢？係開心放假，定係覺得又好恐怖啊？又嚟啦咁呢？記得 share 啦，subscribe我啦，like 同拜拜啦。